機緣巧合喺網上嗰度咧，又見到善美之家有推出一啲課程啦。咁佢有啲係電工基礎課程嘅，咁同埋又見到有 A 牌啦。咁多一刻有諮詢過你哋，咁你哋就話A 牌就會可以涵蓋嘅嘢多啲啦，咁啊所以就揀咗部 A 牌。後生可為啊，有志向，係啦。咁就呢位哥哥你都自我介紹下。我係汕尾人，我叫周明峰。係。阿峰哥。係而家做緊地盤。哦，做地盤，你嚟咗香港幾年啊？1年啦。哦，嚟咗1年。咁你而家係即係個狀態都係翻緊工嘅，翻緊工。咁就你一嚟到就即刻做地盤。哦，咁你做地盤同未嚟之前嘅有冇一啲？即係做地盤咧，辛苦啊辛苦啲。係。不過咧，真係冇計啦。啱，辛苦啲係人工高啲。人工高啲。哦。即係點解咧？即係想喺呢度考個牌啊嘛。即係揾工好易啲，揾啲。咁你一嚟到即係大家都知啦，一嚟到香港要入從事地盤工作，咁第一時間就要考一張平安卡啦，係啦，工人註冊證啦，呢啲必備嘅。咁你除咗呢個平安卡同埋工人註冊證咧，你仲有冇考到其他牌嗰啲啊？有喺呢度考咗一個丁品牌。哦。你未即係你啱啱一嚟香港就即刻考證考牌。係啦，因為驚人哋介紹。哦。善美之家呢度咧好多選擇，咁我就喺呢度諮詢下，就睇下好，咁我就揀咗善美之家啦。明智啊！咁你起碼即係其實大家都知從事地盤工作，如果你個證咧，無論係中工證、大工證各樣證你係有嘅。咁你起碼就即係有個保障，即係亦都喺個人工方面都係有所提高，即係唔會話一路都俾人哋當雜工咁樣做嘅。其實我都做過地盤嘅，起碼有個證咧，揾工咧就好易，比冇證好易啲。冇錯冇錯，咁選擇性就多啲，係啊。你咁你嚟香港就1年啦。咁你其實適應未㗎？即係點講咧？啱啱開始又唔適應嘅，真係辛苦，好晒嘢聽。即係經過2-3個月之後啦，咁就慢慢就適應咗啦。需要啲磨合期嗬，都係適應期。咁你喺出邊，你特別是而家啲6-7月天好熱，咁你哋做室外嘅就真係要注意呢個防曬啊、防暑啊，飲多啲水啊。都係，而家茶都肯好熱啊嘛。即係叫我哋人工咧，自己要即係咧自己保護自己啊嘛。冇錯。即係飲多啲水啊。你覺得辛苦熱啊，或者係太攰啊，就唞一唞。唞一唞啊，飲多啲水啊，自己保護自己最緊要。冇錯。最緊要就係安全啲。保障自己冇錯啦，咁就係啦。咁各位工友。自己覺得辛苦咧，就休息多啲啦。即係天氣太熱啊嘛。係啊。咁你揾工嗰啲難唔難啊？冇證嗰陣時咧，即係未考到嗰個牌嘅時候，就好難，就難啲。即係考到牌之後咧，都要識人，有啲識人介紹嘅。如果冇嘅都係好難揾嘅。係啊，因為而家即係成個形勢啦，叫做係相對難少少嘅。係啦，咁就有好多工友我都有聽過開工不足嘅。係啦。大家能互相團結，幫來幫去，有道理喎。但你後生其實讓伊接觸即係地盤即係工種啊，是好啊，即係行業啊。其實喺即係講真，做地盤其實話唔辛苦係假嘅，係啦。咁你當然你有付出就必有回報。係啦，呢個係成正比嘅。咁你即係地盤嗰度辛苦啲，人工就高啲。
咁啊當然就第一時間你有高嘅人工資多啲，就可以改善到家庭生活啊嘛。係啦，保障咗我哋嘅係啦個屋企嘅各樣開支啊、生活啊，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咁你都再傾下你對未來嘅期望啊！未來嘅期望。哈哈，係啊！咁你例如喺呢一行，咁你而家除咗考嗰個電工牌，有冇即係仲有其他嘅牌你係想去增值㗎？我暫時係想即係有電氣布線中公司啦，咁同埋自己本身讀嗰個課程啊嘛，有水喉中工啦，咁希望靠住呢兩個牌咧就可以做到啲水電相關嘅工程啦，咁藉住做水電咁希望就可以嚟緊嘅日子咧就慢慢去儲一啲工作經驗啦，去考水喉匠啊，同埋去考個 A 牌翻嚟嘅，咁會個競爭力會強啲啦，咁亦都會即係俾多好多條出路我，可能俾我去揀咁樣。係冇錯，非常好。係啊，即係其實我哋大家都知，喺香港生活咧就嗰個生活成本係高嘅，係啦，生活成本係高。如果你好似你後生未成家立業嘅咧，反而就可能會輕鬆啲。咁你好似阿峰哥咁樣咧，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2個。2個小朋友，仲有冇讀緊書嗰啲㗎？暫時冇。暫時冇，咁都輕鬆啲。暫時冇。係啦，咁如果你話有好多，即係據我所知啦，身邊有好多啲工友啊，識嘅啲朋友啊，佢哋又係新移民，啱啱落嚟香港嘅，咁就特別是有2個小朋友係讀緊書，小學、中學，無論呢啲邊個年級，但係咧佢哋個開支係好大，開支係好大嘅，咁就除咗你即係買餸食飯啊呢樣嘢，咁佢哋供書教學啊，交呢樣交嗰樣啊，冇錯，你一嚟到嗱講真，你租間屋，係啦，咁你跟住安置佢哋返學，日常開支，樣樣都要錢啊！係啦，呢啲全部都係成本嚟嘅。養一個你哋咁大，真係冇咁易啊！係啦。所以即係大家都知啦，你即係從事呢個建造行業啦，咁講真又唔係難嘅，又唔係話好難入門嘅。咁最主要咧，我哋都係即係提議大家啦，你學多啲專業知識啦，增值自己啦，係啦。咁你話我文化唔高喎，我嚟嚟去去可能都係小學程度啊，或者係唔係好識字啊，咁都唔緊要嘅，最主要你肯學，係啦，肯學肯聽，係啦，冇錯啦，咁就多啲去增值自己啦，對自己將來嘅工作範疇咧有一定有幫助嘅。都係增值自己最緊要。冇錯。考牌硬道理。係啦，冇錯啦，係啦，考牌才是硬道理啊，咁有一技之能，咁我哋先至有底氣啊嘛，係啦。